幾角嘅，有啲係圓形嘅，咁樣切咯，我會。咁呢啲切好咗嘅就收翻佢先嚇。咁啊，將翻呢個卷蛋擺翻喺度啦。OK， 準備定咧就係個忌廉。咁我哋睇住咯，點樣去擠？好嗱，首先我哋打斜個擠袋，跟住咧我哋zigzag型咁樣去擠，淨係中間位，有闊有窄，盡量不規則。好，略為爆咗少光，咁我咧係 OK， 好繼續。咁跟住咧，咁我咧就裝飾啦。咁大家睇到嗰呢邊咧係正面嚟嘅，咁我咧就會係將啲士多啤梨片咧就會擺喺前邊啦，有啲係起粒啦，咁有啲係片裝啦。咁細粒嘅啦，亦都有。咁呢邊咧，亦都有啲細粒同大粒啦。OK， 好，最後啦，咁我咧就會擺啲沙律嘅溫室葉啦。OK， 差不多啦，幾精美幾靚，係咪啊？好，搞掂，大功告成。咁我哋呢一個咧嘅草莓卷蛋咧，草莓忌廉卷蛋搞掂，試下食先啦。好好味，因為啲忌廉夠滑，蛋糕又夠濕潤，同埋有蛋，咁仲係好腍腍，咁咧所有嘅配搭咧簡直完美啊！咁今集嘅草莓忌廉卷蛋完成啦。咁如果大家亦都想有興趣學到唔同甜品，不妨可以喺我哋個網店亦都會學到。咁如果亦都可以想第一手知道咧我有咩甜品出嘅話，亦都可以加入我嘅粉絲專頁啦，或者係 like 嘅 IG。咁我亦有新課程咧，我就會喺 IG 嘅限時動態咧就會 post 話俾大家知。咁如果想睇到我嘅甜品教室 YouTube 版嘅話咧，不妨亦都可以睇埋我嘅訂閱我 YouTube 度。我每個禮拜日咧都會係喺 YouTube 嗰度同大家見面嘅。咁今日時間係咁多啦，拜拜。